首先咧，同大家咧拜個早年先，咁啊，祝各位香港市民咧、各位街坊、各位朋友，兔年行大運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咁當然係希望香港早見民主啦，係嘛？好，我都係接力咧拜個早年嚇，最緊要啦係安居樂業，人人咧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亦都恭喜發財啦！傳統啲，公民黨咧嚟到呢度咧，每年都擺呢個攤位噶啦。咁我哋呼籲各位朋友咧，叫多啲親朋戚友埋嚟第32號攤位，幫襯下我哋，鼓勵下我哋。今年咧就首先送俾我哋主席嘅啦。因為佢要看檔啊，所以咧大家見到咧就係生意興隆啦，梗係咪？生意興隆咧就通四海，財源廣進就踏三江咁樣。咁啊送俾我哋嘅黨魁嘅咧就係，因為佢成日都話民主派要團結，所以我送俾佢嘅咧就係家和萬事興。咁另外咧寫俾阿毛孟靜嘅咧，就係因為佢好中意呢一對聯嘅，咁佢特別要求我寫嘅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呢個就係春涵歲靄，就係龍人理，咁啊日湧長雲就護德門。咁我最尾嗰個咧就寫俾80後嘅，就係等佢送翻俾唐英年嘅。大家記得唐司長點講啊？佢話我哋啲80後咧就剛愎自用，所以我就話剛愎自用咧就係乃政府啦，係咪？明個個都話俾你聽唔支持要新亞噶啦，佢哋死都要新亞，咁你話係咪剛愎自用乃政府咧？咁邊個就關埋門做皇帝咧？佢話80後係唔好關埋門做皇帝，咁我就話關門皇帝咧係是唐英年啦，梗係是英年。咁所以呢個咧係送翻俾佢嘅，係咪？剛愎自用乃政府，剛愎自用乃政府，關門皇帝是英年，關門皇帝是英年。好多謝。